呢度咁多人，究竟佢哋喺度做緊啲咩呢？原來佢哋都係第二屆我知我咩料青年生活實踐藝術創作計劃嘅學員。上一屆條片呢，我哋就睇咗導師點樣帶領學員探索社區，完成佢哋嘅藝術實踐。今年呢，我哋就邀請咗兩組創作者，同我哋分享佢哋嘅藝術實踐理念，同埋點樣將實踐轉化為行動同埋展覽。呢一屆，我哋開放咗團體合作嘅模式，學員可以去揾佢哋覺得志同道合嘅人，一齊完成佢哋嘅實踐計劃。事不宜遲，我哋睇下佢哋有咩同我哋分享。大家好啦，咁我叫 Ada 啦，咁我今次就 join 咗突破我知我咩料呢個計劃啦，咁我就係新思組嘅。咁我依家就本身係一個藥劑學生，完咗藥劑 intern，咁就拎咗牌就自可能會做藥劑師。我叫 Christy 啦，咁而家就係做緊 freelancer 嘅，咁都係教緊人點樣去整一啲畫畫啊，或者一啲手作嘅嘢咯。大家好，我係 Alex 啊，咁我咧就係一個喺學校做緊一個教書嘅人啦。咁我自己平時中意畫畫啦，咁但係我都係同一時間咧都好中意寫嘢嘅。咁而家參加嘅計劃咧就係我知我咩料啦，咁就係幫一啲青少年去explore 下佢哋自己究竟喺創作上嘅一啲理念，再將佢哋實踐出嚟嘅。咁我哋最開頭就係以一個即係創作者一個過夜嘅 camp 開始嘅，咁之後我哋就連上咗3堂創作活動啦。咁我哋新思組咁我就去咗，即係我哋有土瓜灣嘅學散步啦，跟住又一齊喺突破度一齊分享大家詩啦，同埋入咗喺梅窩咁度就即係有一個都係寫詩同埋分享嘅環節嘅。我就係策劃組啦，頭先 Ada 咧佢就係新思組啦。咁策劃組導師介紹咗唔同嘅繪本俾我睇啦，咁對於我平時就係睇文字嘅人咧係一個新鮮嘅經驗嚟嘅。實踐之前啦，咁就其實有啲導師帶我哋去一啲可能街頭上面幫一啲唔識嘅人去一啲交流啊，或者係聽咗佢哋故仔之後咧，就畫一幅畫俾佢哋嘅。原來可以用自己平時一啲嘅畫畫嘅能力啦，或者係同佢哋去多啲嘅溝通嘅時候，都可以幫到自己去放喺我嘅實踐上面。咁所以我喺我嘅實踐工作坊上面咧，都用咗呢一個嘅方式教人哋去點樣去畫佢哋嘅泡泡畫啦。咁之後再放喺我之後嘅展覽上面咯。點解會有呢個創作嘅意念呢？就係因為開頭嘅時候就想表達關於身心靈治癒啊，或者係點樣去 take care 自己嘅一啲信息。咁所以我就諗我細個最純粹嘅小確幸係啲咩呢？咁我就覺得係吹泡泡，佢係一種好微小之餘，亦都好美好嘅一個開心或者係一個回憶咁。咁就希望可以喺個實踐裏面咧，就教一班參加者去吹嗰啲泡泡出嚟嘅時候，佢哋可以透過佢哋點樣去表達自愛啦，畫佢哋屬於自己嘅小確幸出嚟咯。咁就其中咧就係有一個女仔啦，佢就係所有參加者裏面係最耐先可以吹到一個泡泡出嚟嘅。喺創作嘅過程當中咧，佢都有一個棘住咗嘅位，就係佢即係有一個呢個部分咧，就係佢唔滿意嘅位置嚟嘅。佢就覺得好似污糟咗咁啊，點算咧咁樣？咁我同佢講話，其實唔緊要嘅，呢個係你作品嘅一部分咯。咁最後佢都整咗一隻好似游鼠咁樣嘅，係咯，即係好似游鼠咁樣嘅一個character 啦。之後佢話呢個係花田。咁成個過程我都覺得好有趣，即係我都為佢鼓掌咯。最後即係話終於完成咗呢一幅作品啦。咁我都希望佢係可以接受不完美啦，純粹咁融合同組合完整嘅自己咯。呢個係我最後想俾佢嘅 message。即係佢嚟，我哋就要同佢自拍。都得嘅，或者直情用巴士都得咯。我哋最後就同巴士站自拍啫。哦，係啊，咁跟住我哋同巴士站自拍啦。OK。巴士站。
咪影到，我想影到啲舊，因為影到後邊嗰舊，即係紅色嗰個牌咯。係你啦，68X 啊！影咗呢個先係嘛？3、2，呢個夠唔夠無聊？咁我哋呢個 project 咧做啲咩嘅咧？呢個 project 咧就係同一班參加者一齊去享受幾個鐘嘅無聊嘅時光啦。咁我哋咧會用一個 city run 嘅形式咧，帶佢哋喺條街度做一啲我哋認為好無聊嘅任務。一開頭我哋 form group 嗰陣時候咧，咁我同 Alex 即係想透過創作嚟表達嘅意念咧都好相近嘅。咁我嗰陣時候寫低平靜放鬆同休息啦，即係我哋 group 埋咗成一個躺平組啦。咁我哋又繼續傾自己嘅活動啦，即係究竟我哋活動點搞啦？因為其實我哋係想帶出一啲同無聊或者同休息或者同放鬆有關嘅價值觀出嚟嘅。咁可能你會再問深啲，究竟呢啲無聊嘅位有啲咩用咧？其實就係冇用咯，就係呢啲無聊嘅位，你唔需要問佢有咩用咯。因為你嘅生活，我哋就係覺得休息嘅意義或者生活啊，無聊嘅嘢就係由呢啲好細嘅位堆上去，就唔需要再問落去呢啲咁嘅細嘅位係有啲咩意義。咁呢個就係俾我哋自己休息，俾我哋個腦袋放空嘅一個空間。第二場即係我就會由拍片去拍我哋啲參與者嘅片段咯。即係我哋本身已經俾咗一個 list 嘅活動俾佢哋可以揀，就以防佢真係諗唔到嘛。但係我見到我哋啲參與者 create 出嚟嘅活動其實都幾特別咯，即係可能單腳過馬路啦，啲本身就冇喺我哋活動上，冇喺我哋個 list 上面嘅活動嚟嘅。咁我就錄低佢哋拍個畫面嘅時候，我覺得幾搞笑。我哋即係可以透過啲活動去吸引到一啲即係同我哋嘅意念都幾夾嘅人翻嚟，即係create 咗一啲咁青春於藍嘅無聊嘅小活動嚟玩咯。咁我見到佢哋玩咗下，即係錄低個過程都咁有趣。咁多組創作者經過半年時間嘅藝術創作、社區探索、生活實踐行動之後，佢哋需要同其他嘅創作者一齊去舉辦一個創作者成果展覽，將佢哋重視嘅價值觀、信念化成具體行動，結合唔同嘅媒介，製作成為作品，同公眾分享同埋交流佢哋呢半年嘅成果同埋感悟。等我哋一齊睇下佢哋點樣將佢哋嘅作品融入去突破青年村裏面。我哋做咗個遊戲嘅方法咧，去到帶參加者去體驗一下咧做無聊事嘅嗰種好玩啊！咁咧呢度就要擲色嘅，咁我度有個色可以擲完之後，你又好似康樂棋咁樣行啦。咁你行到相應嘅步數就會有一啲卡啦。咁呢啲卡咧入邊主要有幾個內容嘅。第一咧就係回顧翻我哋之前做過嘅任務啦。咁第二個咧，我覺得比較好玩咧就係真係有啲任務咧。你打開咗咧，你就真係要跟住個任務做嘅。嗰啲 graphic 啦，咁全部都係我哋去畫嘅。最主要嘅元素係雪糕啦。點解咧？我覺得因為雪糕好代表到我心目中無聊嘅價值啊。生存啊、求生嚟講，雪糕係完全係冇作用嘅。佢同無聊好相似嘅地方就係佢帶俾我哋一種開心、一種好純粹嘅快樂咯。所以我就用咗呢個擺咗好多雪糕嘅元素擺咗落去啦。透過嗰個實踐嘅工作坊啦，我就聽咗唔少嘅故仔，係佢哋究竟喺日常生活中點樣去透過佢哋自己嘅小確幸咧，去治癒翻自己心靈。咁所以都啟發咗我自己去創作咗呢10幅嘅作品啦。呢幅畫咧其實係叫做剛剛好嘅，可能我日常生活中係自己唔察覺，就係我好似俾嘢追趕緊，或者我追趕緊某一樣嘢，但係唔緊要嘅。我希望佢哋睇呢幅嘢嘅時候，會睇呢幅畫嘅時候咧，可以 feel 到就係 get your flow 咁樣啦。咁希望佢哋可以透過自己嘅步調，去繼續舒服咁行。咁張凳上面咧就有啲字句咧，就係 Happy Rainy Days 啊，或者係好好擁抱自己咁樣。希望佢哋都可以俾翻一啲時間或者空間自己去好自我擁抱啊，治癒自己咁樣。
成個計劃啦，或者係創作啦，係俾我一個契機去揾翻自己嘅初心嘅。成個過程，我覺得係俾咗自己更多嘅推動力去創作咯，同埋我覺得係等自己之後日後嘅創作可以係更加緊扣翻點樣去同人哋溝通啊，或者更加深入地去了解啊，究竟我個作品點樣去呈現出嚟先可以同翻睇嘅人去作一個互動咯。原來唔同嘅人或者係唔同年齡嘅人，或者係佢哋嘅經歷係同都可以影響到我自己創作嘅時候，咁我都覺得再透過翻自己嘅創作去俾佢哋睇或者 inspire 翻佢哋，我覺得係即係好有意義嘅事咯。我覺得我最大得着咧就係學識到點樣同其他有興趣創作嘅人去到交流啦。因為創作真係一件孤獨嘅事啦，咁你要完成一件作品，你冇可能你個個意見都接受，冇可能個個意見都聽。咁但係你要做一個修練，就係邊啲意見你接受，邊啲意見你唔要，咁邊啲意見你係堅持嘅。咁呢個係好你要慢慢經驗裏邊累積到你自己嘅喜好啊、愛護啊，咁啊最後嗰件作品就真真正正成為你自己取捨嘅一樣嘢。但係今次呢度有10幾20位創作者，咁啊大家都好抱住一個好開放嘅態度咯。咁啊所以參加咗呢個 program 之後，我覺得係最大嘅得着就係點樣身為一個創作者去同其他創作者去交流咯。